鄭丹瑞同林珊珊琴晚喺紅館舉行30小神仙吹唱會，兩個人趕到屋企，感性到連阿蛋都流下男兒淚。好多人都話咧，鄭丹瑞好錫佢兩個女啊，幫佢整日曆啊、出書啊、唱歌啊、出咗張唱片。我幫我女真係做咗好多嘢，大家都覺得我好錫佢。但係其實咧，大家唔知道，我俾我兩個女嘅嘢咧，比你哋想象中多。我帶咗好多嘢翻屋企俾佢哋，每日我工作上嘅煩惱啦，我啲負面嘅情緒啦，我帶晒翻屋企，每日都送俾佢哋。我好記得咧，有一日佢哋3、4年班左右啦，咁啊一晚放工，咁啊翻到去咧，好似我咁兩個咁坐喺度，咁我背脊得住，我唔知我翻咗嚟喺度玩緊，坐喺地下度。咁我諗住嚇下佢哋啦，係咪？於是靜雞雞走埋佢哋背脊嗰度，做咩嚟？跟住嗰兩個女擰轉頭一望，跟住係咪好驚咧？我見到我兩個女覺得一啲都唔分裂，佢哋嘅眼充滿咗恐懼、驚慌，因為佢哋知道，以為老豆又發癲。我被嚇一跳嘅唔係佢哋，係我。但係我都即刻笑笑口話翻咁，係咪好驚咧？笑咁大聲，其實我個心一啲都笑唔出，因為原來喺我兩個女嘅眼中，我就係一個成日無端端發脾氣嘅老豆嚟。荒謬嘅係，我一生人都好努力咁去做一個好人。我出門口講早晨，見人我唔該啊，我去坐港鐵，我讓位俾長者。撞親我會 say sorry。喺工作嘅時候，我永遠客客氣氣。我要每一個同我合作嘅人都讚我係一個好人。但係點解喺我兩個女嘅眼中，我係邊個咧？我真係唔知。今次我哋決定做30小神仙嘅時候咧，阿蛋每日咧都問我個問題：我哋做咩做呢個 show 啊？我哋點解要喺紅館度開啊？一場啫喎。咁我同佢講，30年過得好快，你會發現回頭望嘅時候，好多你當日以為困難嘅事，完全都唔係問題。咁我就諗起啲人訪問我嘅時候，就話你做高層啦，有自己公司啦，咁又要照顧兩個女啦，咁你平時係點樣分配時間㗎？你真係講啲心得啦咁樣。咁每次我翻到屋企我都問，係咧，我點教女嘅咧？教女應該係點嘅咧？每次我問呢個問題嘅時候，我就會諗起我媽咪。我媽咪係點教我嘅咧？我媽咪每次當我錯嘅時候，我跪低嘅時候，佢都會身邊扶起我。我老豆會同我講：我大門永遠為你打開。我媽咪亦都會同我講：我係唔會放棄你哋嘅。所以我成日都會話，同兩個女講：我係唔會放棄你哋。你哋入場嘅時候，每個人都應該有張心意卡。我喺呢度，呢張心意卡，阿蛋咧好似有2張係咪？有2張係嘛？係。我呢張心意卡送俾我老豆，送俾我媽咪。Thank you。我都係。我送俾喺天堂嘅爸爸，喺加拿大嘅媽媽，多謝佢哋。仲有，我要將呢張心意卡送俾阿蛋，多謝晒。30年容易過，跟住會望下，我係咪真係識咗你30年啊？時間停留咗喺我哋最開心嘅時刻，亦都停留咗喺大家最開心嘅時刻。今日。我唔知我做啦，有啲咩
My Dream Come True， 佢改變咗我哋嘅一生，就係呢一首。從前所有小事，願已帶過最深的事，但已是讓我心過不少。旁人仍不歡，貌似滿意心中歡，但我有人沒說此事。完 show 之後，阿蛋話：亦都係我本個人嘅一個 dream 嚟。我真係因為呢首歌實在當年係呢一首三人行，真係令到我哋小神仙係從此就係成為冇青雲啊！真係一個 legend。咁呢首歌，如果我今日坐喺個台度，我有林子祥係同我唱翻林子祥嗰 part，我覺得呢個就係、我真係乜都制，乜都制。